係咁嘅，小婉姐姐，我有件事想你幫我調解下㗎。就係我同單位一個男同事嘅老婆啊，產生咗少少矛盾，佢對我有啲誤解啊，跟住佢哋要去我單位度嘈啊，我依家俾佢搞到成個禮拜都冇返工啦，我就想睇下可唔可以直播間幫忙調解下。我同我男同事，即係我同男士只係普通嘅同事關係啊嘛，但係我哋玩得比較緊張嘅男同事係咪？係，我哋平時玩得比較啱 key。咁跟住佢就誤解咗我，以為我同佢男同事咧，即係好似有嘢咁樣，即係以為佢同佢嘅老公係咪？係，以為我同佢老公有嘢，跟住我唔知佢哋點解成日嗌交喎，跟住產生啲矛盾，跟住離咗婚啊嘛。點解會聽到男朋友嘅？有冇聽到男朋友？男同事定係男朋友？老公，我嘅男同事。我問你，嗰個男仔同你有冇關係？就係男同事之間嘅關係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唔好捉住失啊！無啦啦話人哋個男朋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聽到未啊？即係我同即係男性朋友人哋喎，唔好誤會人哋個女仔喎。咁樣嘅直播間嗰啲人吓，即係我同佢係同事，係男同事，跟住大家工作有啲咁嘅，有啲正常嘅溝通啊，工作來往，跟住咧咁有時候可能就比較啱 key 啲啊嘛，咁就好似朋友咁相處，咁好正常吧？我覺得。我聽你把聲音咧，同埋你講嘢咧。有冇發現啲咩問題啊？如果平時普通朋友咁樣去相處係冇問題嘅，係跟住佢哋嗌交，跟住嘈離婚啊嘛，咁佢自己提出離婚嘅。點解佢哋會嗌交？點解會嘈離婚嘅？咁因為我個同事咧未同我講過呢啲相關問題，就係話佢哋嗌交啊，跟住佢老婆就提離婚啦，跟住佢哋過年前就離咗婚啦，咁真係同我冇關係噶喎。咁佢依家日日去我個單位度嘈啊，搞到我都唔知點算。你好緊張啊！我聽到你。我冇辦法，因為我又唔好意思同其他人講，就係想直播間小袁姐姐你幫我調解下，我冇關係，你日日嘈，搞到我又冇返工又返唔到喎。咁人哋你咁樣講我，其他人點話我？好似覺得我真係有嘢咁，冇嘢咁，你咁日日嘈，人哋梗係話你，即係搞到我形象真係有少少受損咯。因為同人哋同朋友，你可以告佢誹謗㗎嘛？你可以告佢誹謗㗎嘛，姐姐。如果佢咁樣對你。咁我就所以小袁，即係我想即係唔使話咁搞到佢想發暴動啊！好緊張啊！我發現你可能真係有少少唔好意思。暫時冇沉香住啊！秋天的秋啊！阿梁仔叫品牌方入嚟覆下嗰啲嘢，要問買沉香嗰啲人啊！你繼續講。咁因為事情搞大都唔好噶嘛，佢又係我同事嘅老婆，但係佢又唔好做人，我又唔好做人咁樣，咁所以想連線大家調解下。咁等佢明我真係同佢老公冇嘢噶嘛，佢成日都咁依家睇下佢連線啦，睇上嚟大家一齊溝通下咯。你係叫咗佢連線嘅，今日連咗上嚟傾嘅。係啊，你叫佢連上嚟啊！咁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都會即係點講咧，都會同你哋去聽你嘅故事啦，同埋你哋去分析咯。好唔該。你叫佢，我唔知邊個，你叫佢，你而家匿名啊！我好嘅，你叫佢啊。你哋冇聽過故事，點解咁快呢？你就單憑一個人嘅說話，去誣衊人呢？係咪？依家好多都係做黃謠啊，做咩？我真係覺得依家啲人真係成日一啲嘢就話你有嘢咁樣，好多人即係依家社會好多人就係好多女仔就係咁樣，弱勢群眾就俾人哋咁講。我覺得真係好無辜噶，點解唔可以有正常嘅男女朋友嘅關係咧？你先連上嚟，我哋聽聽先啦。你先連上嚟，我哋一齊解決下好唔好？你叫佢連上嚟，你唔好叫佢，你叫佢匿名啊！你匿名嘅話咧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匿名啊？小袁姐姐，你睇下有冇人連線？我之前叫咗佢。你等下。好。喂，你好。你好啊，姐姐仔。你識唔識得上邊嗰個啊？你哋係兩個係咪約好咗連咪啊？係啊，小袁姐姐，係佢同我講過啊。佢話想同小袁姐姐咧傾下我哋之間啲事。我覺得佢夠膽去揾你，咁好啦。我都一直都聽你直播嚟噶，我相信你，你會幫我主持公道嚟噶。唔好講主唔主持公道，我哋講下聽聽先，到底咩狀況？係啊，你頭先聽咗佢講啲嘢啦，係嘛？係。佢依家聽緊啦。好啊。你聽緊係嘛？係。你夠膽話你冇勾引我老公係嘛？有冇勾引啊？我有乜可能勾引佢啊？人哋有婦之夫，好冇？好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你敢唔敢發下你哋啲通話記錄啦？你話俾我，你話我知啊！你哋嗰啲聊天記錄係點樣？你話俾我老公，話你哋嗰度樣啊！
你話俾你話我老公啊？你話你晚上一瞓覺一諗起我老公嗰條火腿腸啊，佢就瞓你就瞓唔着。你阿姐姐你封我號，我話俾你知喎。仲有小袁姐姐，佢仲過分啊！佢話問我老公啊，佢話我老公想唔想食個草莓喎？哇！小袁姐姐啊，你話佢哋講傾啲咩鬼嘢話？我依家我真係擺。姐姐如果係咁樣咧，你等等上邊個姐姐咧，你係同人哋嘅先生製造緊曖昧喎。如果咁樣嘅係真係嘅喎。你話同男女之間有同事之間嘅交往係正常嘅，咁你而家係喺度製造緊曖昧關係喎，唔係製造緊誤會喎，係直情係曖昧喎。唔係㗎，小袁姐姐，即係咁之前係過冬嘅時候，冬天嘅時候就草莓嘅季節，我買咗好多草莓，比較 friend 嘅朋友我都會問佢哋要唔要食草莓，因為我買咗一大箱草莓又唔可以放多幾日，咁就問下啲比較 friend 嘅朋友要唔要食草莓㗎。我咩咧？姐姐，我真係呢個講到咩火腿腸，我絕對應該係你自己係咪？我冇發過呢啲咁嘅信息嘅，而且通話記錄我哋因為工作嘅時有溝通。有時候有啲工作事情要溝通，打呢啲電話係好正常噶。你唔好係見風就話雨見，係嗎？唔好咁多疑啦。係啊，係我多疑啊！你問下直播間啲人啦，你問下小袁姐姐啦。你哋連通你哋公司係嗰啲水果公司咩？成日講嗰啲草莓啊，係食品公司咩？講火腿腸咩？係咪？嚟好。仲有啊，小袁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仲嗌我老公幫佢買呢啲底衫底褲啊！你知唔知佢發嗰啲圖片過嚟？佢話封號㗎呢個靚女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係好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嗰啲底褲係一條布㗎。得啦！我想問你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有冇叫人哋個老公買呢啲嘢？小袁姐姐，我太激氣啦！你俾我講完先啦。嗱，你唔能夠講呢啲嘢喎，唔係我封咗佢嘅喎。當時咧係我嘅手機冇錢，我叫佢幫我買咁樣，你認為好有嘢，我就係叫過一次。當時我手機冇錢，我叫佢買咗，後邊我都俾翻錢佢噶，轉翻錢俾我呢邊都有轉賬記錄噶。咁點解你要叫人哋買啊？咁多同事點解要叫佢老公買啊？就係咁啦，所以你就係傻。可能當時真係應該唔應該咁做咯。咁我呢件事可能係做錯咗，但係就唔可以憑呢件事咧，即係我可能就平時玩得咁啱 key 咁當佢。所以係朋友咁啊，當佢係比較好朋友，可能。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教訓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你依家咁樣咧會造成人哋之間嘅誤會，人哋兩公婆之間嘅誤會，就係因為你轉賬，你叫人哋買咗呢套咁樣嘅衣服，搞到佢誤會咗佢老公，或者個老公咧因為呢件事咧就搞到呢個後家亂七八糟。哦，我當時係唔夠錢，叫佢先幫我買，咁後面我轉翻錢俾佢啦，咁嘅。我因為啱啱係發工資前幾日嘛，我係比較大使嘅，咁啊用完亂咗，咁。呢件事我以後都會得個教訓咯，唔好話隨便叫啲男性朋友咁樣幫我買嘢。嗱，聽唔聽得到？上邊呢個姐姐，如果你呢頭家咧仲係可以繼續嘅，就唔好糾纏呢個問題啦，係咪？再糾纏又點樣咧？呢個係咪先？我哋生活始終都要繼續噶。係，小燕姐姐，我等佢講啦，我等佢講完先啊。我就好好地聽佢解釋一下。好啊，你呢個解釋你自己信啦。你睇下直播間啲人信唔信啦？我唔講啦吓，我唔評。但係後面嗰啲仲有一個，我又問你哋嘅開房記錄點解釋？吓，做咩越講越多嘅？繼續，嗰啲都係你哋離婚之後，我哋成班同事出去玩訂房噶，唔係話就我同佢兩個人咁去 booking 咁啊嘛。你唔好喺度污蔑我啦，你唔好胡說八道啊！我同我同事普通對話，好似買草莓呢啲，我係連續點解後邊咧？上邊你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咁點解後邊你哋要去308咧？咁樣啊？啱先呢個姐姐仔佢會查到你哋去308嘅喎。去房喎。哦，咁係離婚之後成班同事出去玩，唔係話我同佢兩個人之間，即係我同佢老公啊，冇話同佢前夫兩個人去旅遊去咩，係成班同事團建啊，出去玩啊咁噶。成班團建嘅喎，姐姐仔。係啊。你係邊個啊？下邊嗰個？係，我聽住啊。你哋係一齊，意思話一出去玩先訂咗房係嘛？啊。係唔係？呢啲係你解釋係嘛？但係我老公佢話嗰時話佢哋都冇團建又冇出去玩，因為我後尾問過佢呢個問題，好似你講嘅，我話誒點解我 check 到你哋有嗰啲去開房？佢就話係同佢個朋友，同個男同事，但係你依家就話同嗰啲意思話佢係同一個男同事，你依家就話同一班同事，點解釋？其實後面你哋都離咗，其實後面你哋都離咗婚啦，做咩仲關你事咧？佢離咗婚同同事去邊度玩？點解你仲喺度為呢啲咁嘅喺度糾結咧？我真係覺得好奇怪。你離咗婚，我想問你呢個問題啊，姐姐。我問你呢個問題，咁佢哋嘅離婚係咪因為你咧？
佢哋離婚，我唔知咩事喎，我就係叫佢，就係你頭先講過，可能就係買內衣冇乜，唔係好。即係做個教訓咯，唔係好當時係傻更更一齊玩啊，唔夠錢啦咁。佢話我幫你買先啦，咁我話冇問題啊。咁你發個鏈接俾佢，即係普通朋友咁樣。我當時未諗到話男女之間咁樣話會可能會有曖昧，又或者我知道啦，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一開始咧就係因為咁樣誤會你係錯咗嘅，但係佢離咗婚之後咧，你哋就要團建啦，你哋就去308去開咩房啦，係咁樣係咪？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你知我點解話要去 check 佢哋啊嘛？係因為我係懷疑我哋離婚係因為呢個女人，你知嘛？我依家咧同我老公咧都係前夫啦，係嘛？離婚先1個半月，然後咧我就發覺我依家有咗啦。之前我有一個女嚟噶，我而家又有咗啦。你知唔知其實我之前我個家庭係好幸福嘅？如果唔係呢個女人，呢個唔知醜嘅女人介入嘅話，而家我都唔會何得我依家真係加埋肚嗰個 BB， 2個 BB 都冇爸爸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就話咁火氣啦，我就要 check 下到啲佢同我老公之間肯定有問題噶。